好多人話打跛腳嘅都唔可以買嘅呢個屋苑啊，竟然喺全城降價跑量嘅時候啊，仲小幅上調咗呢個價錢。究竟係邊個俾到我哋黃記呢個底氣呢？ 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維恩子思思。咁我哋今期呢，思思係嚟到咗我哋澳頭嘅呢個 CBD 嚇，我哋南灣沃爾瑪呢個位置呢度啦嚇。咁我哋好多嘅觀眾朋友可能呢，你哋會覺得呢個沃爾瑪啦冇大灣嘅萬達或者唔會廣場咁大型啊，但係咧嚟到呢度咧，我就覺得有一句話叫做麻雀雖細啊，但係五臟俱全啊。咁我哋依家鏡頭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個少少一寸地方嚇聚集咗係幾多嘅呢啲商業啊！咁沃爾瑪呢度大家可以睇到啦嚇，我哋嘅購物廣場啦。咁樓下呢度呢，瑞幸啊，包括家田啊、星巴克啊、KFC 啊，門口呢成一條街全部都係啲奶茶店同埋飲食店。對面呢度呢，仲有家私啦，嗱呢個口窗啦、直播基地啦、快捷酒店啊、M 記啊、足球場、足球台啊，全部都有。咁好似對於我呢種比較懶嘅人嚟講啦，平時我想食個麥當勞或者想食個 M 記呢，可能都唔喺同一個地方。咁可能呢，我為咗懶得出門啊，咁可能我外賣啦。但係呢，如果係我哋生活喺呢個片區呢，真係我想要食啲咩，行2步路，全部都喺我哋附近啦。咁我想問好多觀眾朋友，你哋去到萬達或者唔會廣場，係咪平時都係行下街啊、食下嘢啊？咁既然我哋呢邊澳頭呢度咁近嘅地方就可以享受到啦呢啲生活嘅需求，咁我哋何必一定要去到咁大嘅一個商超入邊呢？係咪？咁當然啦，呢個呢就自己根據你嘅呢個需求去選擇啊。我哋依家現時講緊呢，就係我哋生活喺呢個片區嘅居民或者係業主嚟講啊。咁我哋依家現時嘅話呢，門口呢一條呢，就係叫做安慧大道啦。咁呢一條安慧大道咧，一直向前面行咧，大概係喺1個公里左右咧，就係可以去到澳頭嘅呢個濱海公園啦。咁我哋平時咧同啲朋友啊，或者街坊啊一齊去下午嘅時候去吹下海風啊，行下公園啊，哇！咁真係咪都係好舒服啊？而且又好近，唔需要話我哋搭車啊，半個鐘1個鐘到啦。咁平時嘅話咧，呢度附近咧，我哋仲可以去到呢個紅樹林呢個濕地公園啦，包括虎頭山啊，去爬下山啊，咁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其實澳頭呢度嚟講嘅話咧，佢嘅呢個生態配套嚇，真係非常之 OK 嘅，非常適合養老嘅。其實咁我哋依家行過嚟都可以睇到啦，沃爾瑪呢度門口啦，兩邊全部嗰啲商業都係開齊咗㗎啦。你講緊呢，如果呢個片區真係冇人住，真係有咁差嘅話呢，咁呢啲商業早都倒閉晒啦，都唔會話依家仲喺開緊啦，係咪？咁其實嘅話呢，呢個片區係非常之有呢種生活嘅呢種煙火氣息嚟嘅啊！咁我哋依家行住嘅呢條路前面少少喺路口右轉呢，就係呢個叫做洗馬湖路啦。咁洗馬湖路行前面過去呢，就係我哋呢個龍柏花園啊。咁平時我哋如果係住喺龍柏花園嘅業主嘅話呢，我哋如果平時習慣行路散步嘅話呢，其實行過嚟呢，大概就800幾米左右嘅呢個距離啊，從我哋嗰個22棟樓下嘅嗰個大門行過嚟啊，大概係800幾米，即係行路時間大概就12分鐘到啦啊。咁如果平時我唔中意行路嘅，覺得太熱嘅話呢，門口坐個公交車轉過嚟就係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嚇。OK， 咁依家現時呢，我哋都係行到對面啦，呢度呢，有呢個 KTV 啦、休閒會所啦，係咪？所以生活係好齊全㗎啦。下邊呢就有牛肉城啊，而且啲飲食呢都非常之貼合我哋港人嘅呢個口味啦咁現時咧，我哋都係帶大家咧睇咗周圍嘅呢個大概嘅呢個環境嚇。咁因為依家咧聽講我哋龍柏花園都係加推咗呢個21座嘅新樓座嚇。不過咧，依家現時嘅呢個價單咧，價錢比之前係上浮咗少少嚇。咁依家我哋都係帶大家去到樓盤咧睇下，依家現時實體嘅呢個單位係咩情況啊？咁我哋轉頭見啦嚇。
好啦，我哋依家咧就已經翻到咗我哋龍柏花園嘅呢個樓盤屋苑入邊啦。先同大家簡單介紹下我哋依家住喺呢邊嘅業主咧，平時我哋去到關口嘅話咧，有咩交通方式先嚇？因為大家依家現時都知道啦，我哋龍柏花園嘅開發商啊，即係和記咧，對於我哋港人朋友咧，真係比較貼心㗎嚇。現時嘅話咧，可能成個片區都冇任何一個開發商可以做到，每個星期有3日咧係有免費嘅樓巴送我哋業主翻到我哋嘅呢個口岸㗎嚇。咁龍柏花園呢邊嘅話係有嘅。即係住喺我哋呢邊嘅業主咧，每個星期1、星期3同埋星期6咧，都係有免費嘅呢個樓巴可以坐翻到蓮塘口岸嘅。咁除此之外啦，如果係其他時間嘅話咧，我哋喺龍柏花園呢個售樓中心嘅門口下，我哋就可以坐西湖巴士咧翻到去啦。咁正常票價嘅話咧，一般都係15蚊嘅。不過咧，我哋呢邊啦，我哋開發商咧都係有溝通咗呢個優惠嘅，所以咧我哋喺呢邊坐啫13蚊8咧就可以啦。而且車程嘅話咧都係比較短嘅，大概咧就50分鐘到就可以翻到去啦。咁對於我哋經常要往返我哋香港嘅港人朋友嚟講嘅話咧，呢個咧就非常之方便啦，又唔需要我哋行到太遠嘅地方去搭車啦。OK， 咁我哋依家咧再睇翻龍柏花園呢邊成個樓盤嘅呢個情況啊。龍柏花園咧呢個小區嘅佔地咧係8萬嘅，咁一共咧係24座組成嘅嚇，總戶數咧大概係2000幾戶嘅。我哋依家現時不過可以睇到嚇，喺我哋嘅左手邊呢度啦，係屬於一個跌稅區嚟嘅嚇。咁我哋嘅呢個1至17座咧，咁我哋左手邊可以睇到咧係屬於我哋嘅呢個跌稅區嚟嘅嚇。咁跌稅區咧，佢有分為咗上跌稅啦，同埋呢個下跌稅，可以俾大家睇睇啊。呢個就係跌稅區嘅呢個情況啦。呢度係3、4、5座、6、7、8座嚇喺呢度。咁跌稅區嘅話咧，佢就分為上跌稅啦，同埋呢個下跌稅嘅啊。咁咧佢呢邊跌稅嘅面積嘅話咧，係從130方到170方嘅嚇。咁樓下呢度嘅話咧，都係可以睇到啦。如果係埋到呢個下邊呢一層嘅話咧，佢門口咧係有大概有小片嘅呢個花園嘅，所以咧都比較舒服啦。不過跌稅區呢邊嘅價錢咧就稍微比較貴少少嚇，佢價單啦係要去到10800到12000左右嘅，所以基本上跌稅呢邊嘅總價咧又就去到200萬左右啦。咁所以好多人會覺得呢個預算啦冇咁高，所以咧今期我哋都係主要嚟拍下呢個高層嘅住宅，因為依家聽講我哋龍柏花園呢邊係加推咗21棟嘅呢個住宅嚇。咁我哋嘅住宅區啦，啱先講到嘅嚇，18棟至24座咧就係為我哋高層嘅住宅區。咁我哋依家現時鏡頭可以睇到咧，從呢個側門入嚟咧，右手邊呢一座咧就係18座啦，隔離咧就係19啊，呢邊就20。咁我哋喺呢個樓下呢個數字都可以睇到嘅。咁以前我哋可以睇到嘅加推嘅呢個21座咧，就係比較靠我哋嘅花園入邊嘅嚇。咁佢可以望到嘅呢個跌稅區咧，會相比前面嘅18、19座咧，會望得係會更加多啲啦，而且咧環境嚟講啦，可能會更加安靜少少嘅嚇。不過啦，開發商現時嘅話咧，價錢都係對比之前加咗少少啊。咁CC啦，陣陣都會帶大家去到21座啦，去睇下實體嘅呢個景觀啊，睇下大家覺得值唔值得去揀呢一座啦。同埋咧，我哋都係會兜到後面啦，因為依家我哋都係知道龍柏花園呢邊嚇24、25、26留低嘅呢個架空層咧，依家係準備要做呢個會所啦。當然呢個會所咧，依家係整得七七八八啦。不過咧，開發商依家話喺度升級咁，所以我哋可能就入唔到去啊。不過咧，我哋可以帶大家咧一齊去睇下呢個會所嘅大概嘅一個位置嚇。預計嘅話咧，可能8月左右都係要差唔多係開始要試營業㗎啦啊。咁我哋大家咧可以期待下嚇。咁我哋依家咧就行到22座呢個位置啊，係21座咧就喺我哋右手邊呢度啊。咁我哋陣間會上去實體嘅位置。依家咧我哋就行到咗23、24，嗱24棟咧就喺我哋前面少少啦。我哋一齊去睇睇呢邊嘅會所大概係有幾大啊？咁順便呢邊我哋都係可以大家咧逛下
龍柏呢邊花園嘅園林啦。咁龍柏呢邊嘅開發商咧，佢係我哋港人投資嘅嚇。咁物業咧，佢都係以我哋香港嘅呢種管理模式嚇，唔係管理費咧係2蚊半嘅，係我哋嘉利物業嚟㗎嚇。我哋睇下從邊度入去，應該係從呢邊可以轉入去。呢邊嘅話咧，旁邊都係有一個門㗎。呢邊門口呢度出去咧，對面呢個係呢個小區樓下咧，都係有少部分嘅商業。不過我哋咧從呢邊行到沃爾瑪咯，沃爾瑪嗰邊咧就比較多嘢買咯，同埋多嘢食啦。OK。咁我哋可以睇翻，依家龍柏呢邊嘅花園嘅話咧，已經全部綠化都已經整好晒啦。咁前面少少嘅話咧，呢邊就有一個小朋友玩嘅呢個遊樂場啦。咁門口呢度嘅話咧，都係有擺咗啲休息嘅呢啲凳椅嘅嚇。而且每一棟嘅入戶大堂依家全部都係已經整好晒㗎啦。咁前面少少應該仲有一個泳池嚇。咁陣間都係順便帶大家一齊睇下做成點樣。嗱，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24座嘅呢個位置啦。咁呢個會所咧就係從呢個24棟一直連接過去嘅。嗱，我哋可以睇睇。不過依家現時可能風起身啊，我哋從後面呢度咧可能睇唔出嚟啊，應該要從前面嗰度睇出嚟。因為我哋依家睇到嘅呢邊咧，全部都係入戶大堂嘅呢個位置嚟嘅。呢邊咧應該就係大門嘅位置啦嚇。咁我哋嘅會所咧就喺我哋24、25同埋26棟，好長啊嚇。嗰度係24、25，隔離咧呢邊就係26棟，即係我哋成個會所咧就係呢一排下低啦。咁因為依家現時咧係冇開嘅所以咧依家就睇唔到入邊嘅呢個佈置啦。不過咧我哋可以睇到係好大㗎。嗱，呢邊上去咧就係個泳池啦，我哋都帶大家睇睇。呢度咧就係我哋龍柏花園開發商做嘅呢個泳池啦。佢一共咧呢度係有1個、2個、3個，一共係有3個嘅。嗰邊仲有冇啊？係3個，就3個泳池㗎。呢個泳池咧，佢應該都係有分，sorry。呢個泳池咧，佢係有做咗3個嘅，即係我哋成人啊同埋小朋友玩嘅咧，佢水深應該都唔一樣噶。咁所以咧，如果以後呢個泳池開咗之後嘅話咧，我哋業主落嚟呢邊游水啊，環境咧都係非常 OK 嘅。咁四周圍呢邊咧都係有做咗呢啲綠植啊嚇。OK。咁我哋依家咧就翻到21棟，我哋上去帶大家睇下現時加推嘅呢一個樓座嘅實體嘅景觀啦，轉頭見啦。OK，咁我哋依家係已經上翻嚟咗我哋21棟嘅實體樓呢個位置啦。我哋依家咧係喺20層啊。呢一棟咧總層高一共有34層，咁佢嘅價錢訂價咧係越高越貴嘅嚇。咁思思都係揀咗比較中間嘅呢個樓層俾大家做翻個參考。咁我哋呢一棟咧同之前嘅一樣咧，全部都係2梯6戶嘅嚇。電梯咧就分佈喺我哋走廊嘅左右兩邊啦。咁我哋現時俾大家睇下啊。咁喺我哋電梯出嚟咗嘅呢個04同埋05號房咧，呢個咧就係78方嘅2房嘅單位。咁喺我哋走廊嘅2個側邊嘅位置咧，即係我哋嘅呢個03同埋06號房咧，就係1房嘅51方嘅。咁扣前面呢度嘅，即係我哋嘅01同埋02啦，呢個同樣都係2房嘅單位，但係咧價式係唔一樣嘅。咁咧，我哋依家現時可以睇到開發商呢3個戶型嘅都係開放咗，各有一套嘅實體樓俾大家睇睇。咁我哋依家現時咧就從最細嘅呢一套51方嘅開始睇下。我哋依家現時睇到嘅呢一套咧係我哋嘅03號房，06號房咧就喺我哋對面嘅嗰一套啊。咁呢度咧就係入門嘅位置啦。咁俾大家睇睇呢度位置咧，就係我哋餐廳同埋客廳嘅呢個位置啦。咁客廳嘅開間咧大概係3米。我哋依家現時睇到嘅咧係開發商整嘅呢個清水房嚟㗎嚇。咁我哋交房嘅話咧，呢邊係可以加埋裝修嘅。1房咧係加7萬蚊。2房嘅話咧係加8萬嘅嚇。咁我哋最後陣間咧都係會帶大家去睇翻我哋開發商嘅呢個裝修風格嚇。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先俾大家睇下，我哋如果選擇21座呢個03號房51方嘅呢個單位咧嘅景咧，
就係望住出邊㗎。呢個景咧，其實我個人覺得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雖然啦，佢下邊呢度啊，大家可以睇到啦，佢係少少比較雜亂㗎，有啲呢啲臨時嘅鐵皮房喺呢度啦。不過咧，我哋望遠處嘅話咧，可以望到咁我唔知道鏡頭呢家可唔可以睇到啊？我係可以望到惠州呢邊，我哋係可以睇到啊即係惠州港嗰個海邊嘅，所以可以話都係海景房，係咪誇張啲講啊？咁包括啦，我哋遠處呢邊嘅嗰個山咧，都係可以望到㗎。咁成個眼前呢邊咧，幾乎可以話係冇咩遮擋啦。不過咧，就睇大家會唔會介意下邊嘅呢個即係臨時嘅嗰個鐵皮房啦嚇。咁朝向嚟講非常之 OK。我哋依家現時咧係喺早晨嘅11點鐘啊，我俾大家睇睇11點10分啊。咁依家嘅陽光咧，大家可以睇到非常之光猛啊。我哋呢個朝向咧係屬於一個。我俾大家睇睇啦，係一個東南朝向嚟嘅。嗱，呢邊係南向，嗱呢邊係偏東向嘅。其實我重新轉下嚇，呢個可能唔係幾準。嗱，俾大家睇睇呢個朝向咧，佢係偏東向嘅，東偏少少南向。嗱，呢邊係東南，呢邊係東向啦。所以咧，佢早晨嘅呢個陽光嘅話咧，都會非常之充足㗎。OK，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地方啊。咁呢邊咧就係個廚房嘅位置嚟嘅。咁廚房呢度咧，以前我哋係無規房嘅嚇，冇開燈嘅情況之下嘅話咧，我哋右手邊呢度有一扇窗嘅話咧，都係有光線可以入到嚟嘅。所以到時候我哋裝修完開晒窗嘅話咧，都係 OK 嘅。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嘅呢個位置啦。咁隔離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咁我哋現時可以睇到呢個主人房咧，現時未開燈嘅呢個情況啊，非常之亮啊！因為我哋兩邊咧都係有窗嘅而且嘅話咧喺前面，因為呢邊係偏我哋嘅東南朝向，所以我哋嘅主人房呢度啦，早晨咧都係會有陽光入到嚟嘅嚇，所以朝頭早我哋起身咧心情都會好舒服。嗱，咁呢一套51方嘅03號房咧，帶大家睇完實體㗎啦，我哋再去睇下一套。下一套咧，我哋睇翻呢個04號房。04號房咧同05號房咧，佢係兩邊係一樣㗎嚇，係對稱嘅。咁我哋主陽台呢一戶咧，我哋可以俾大家睇睇。呢一戶咧，佢係朝正南嘅嚇。咁入門呢度咧就係廚房嘅呢個位置啦，話非常之大啊！呢個廚房呢個眾所周知嘅啦呢個龍柏花園嘅廚房係出咗名嘅大嚇，呢度咧而且仲開咗2扇窗嚇，因為呢邊就係個東向，所以咧我哋上晝嘅陽光嘅話都會非常之好。我哋依家現時咧都係睇到有光可以入到嚟嘅，所以就算喺呢度煮餸嘅話咧，我哋日時都唔需要開燈噶啦。OK， 我哋再睇下客廳呢邊咧，78個方嘅呢隻咧就係直廳啦，我哋參客廳係一體嘅。咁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大概喺3.3米左右嘅嚇。咁呢個開間咧，大概喺3.5米左右嘅嚇，78方嘅。咁俾大家睇下呢個景先。我哋依家現時睇到嘅呢個露台咧，望出去咧就係望到下邊呢個跌碎區啦。咁不過呢邊跌碎區嘅話咧，對我哋呢邊嘅光線咧就冇任何遮擋啦嚇。咁距離前面嘅呢個小區咧都好遠㗎啦。遠處咧都係可以望到啲山景㗎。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對比於前面嘅即係20座或者18、19座嚟講嘅話咧，可能佢離前面嘅小區嘅樓咧就會更加遠啲啦。咁 OK， 呢個帶大家睇完，我哋再睇翻睡房區。呢度咧係洗手間嘅位置右手邊呢度。隔離對面咧就係我哋第一間睡房區啦。呢一間睡房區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咧，佢都係同一個朝向㗎，都係望我哋小區嘅呢個內園入邊嘅呢邊主人房嘅話咧，佢就係偏一個東戶啦。如果我哋選擇嘅係呢個04號房咧，呢邊係一個東向佢俾大家睇睇。呢個係一個東向
即係偏東南嘅一個朝向。如果係買隔離嘅05號房咧，如果你係喺主人房嘅呢個地方，即係對稱嘅嗰邊咧，可能就係西向，就係下晝嘅陽光啦。咁呢一扇窗嘅話咧，如果我哋買04咧，依家現時上晝咧係可以有光照入嚟嘅。咁主人房呢度咧都係望小區嘅呢個內園㗎。OK， 咁呢一套咧帶大家睇完咗啦，我哋再睇翻下一套另外一邊嘅。即係我哋嘅01、02嗰邊，嗰邊咧就格式係唔一樣嘅，係雙龍抱珠嘅。呢一套咧就係直廳嚟嘅。隔離咧就係05，呢兩套咧係一樣嘅。我哋再睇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嘅01號房。01號房咧呢一套咧係做嘅雙龍抱珠嘅，即係房間分佈喺我哋嘅左右兩邊呢度啦。咁呢一套嘅話咧，客廳對比我哋啱先睇嘅78方嘅嗰個直廳嘅話咧，個廳會稍微少少嚇。呢邊咧係3.35米左右嘅，咁不過房間咧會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呢邊嘅一個景啊，呢個就係露台位啦，佢係一個90度嘅轉角。咁呢邊左手邊咧就冇咩好睇嘅啦，呢邊就係前面嘅22座啦，23座咁呢一邊嘅景嘅話咧，都係算都係比較 OK， 比較開闊嘅嚇。咁下邊呢度咧係一個嗰個客運站，即係擺嗰啲公交車啊、巴士嘅咁應該係個停車場嘅位置嚟嘅。咁對面呢度咧就係啲自建房啦不過咧高樓咧。眼前我哋可以睇到嘅就冇咩遮擋啦不過咧呢個景觀咧就睇大家啦呢個每個人嘅呢個諗法，可能中意啲嘢咧唔一樣嘅咁依家睇到嘅呢一套咧，不過咧要同大家講清楚啦，呢一個01同埋02號房咧，佢朝向咧就唔係話特別好佢係朝北向嘅。呢邊係西向，呢邊係東向。即係我哋揀01或者02嘅話咧，咁佢嘅露台位咧，可能你係北向偏東或者係北向偏西嘅，所以佢朝向嚟講咧就唔係話好好，即係可能佢嘅陽光咧就冇咁好。不過光線咧係 OK 嘅，因為現時我哋眼前呢邊係冇遮擋物嘅，所以光線 OK。不過你如果想要陽光更加充足嘅可以曬到太陽直接曬翻落我哋屋企入邊露台呢個位置咧，咁我就建議大家揀翻啱先嘅嗰一邊嘅朝南向嘅啦。OK， 咁我哋先睇下呢邊咧，右手邊就係個廚房個位置啦。呢個廚房啦，一樣都係好大差唔多可以比起一間房啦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入嚟咗咧，呢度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個景咧都係同我哋客廳嘅景咧係差唔多嘅都係望到遠處嘅可以。咁呢邊嘅主人房咧，都係比較闊綽嘅對面咧仲有一間房，呢邊係雙龍抱珠嘅咁佢嘅實用嘅面積咧都係會比較大嘅，因為佢冇任何浪費嘅呢個面積啦，係咪 ？OK， 呢邊咧俾大家睇下另外一個房間嘅呢個景觀基本上我哋如果係選擇呢一個雙龍抱珠嘅話咧，佢嘅客廳同埋兩間睡房嘅朝向同埋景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嘅，因為咧佢係喺同一排嘅位置OK， 咁我哋21棟嘅呢3個單位咧，就帶大家睇完啦咁只不過咧係唔同嘅呢個房號或者係呢個朝向啦。如果係揀51方嘅話咧，我係強烈建議大家揀翻對面嘅嗰個咧係03號房，因為我哋06號房啦呢一套咧都係51方嘅咁不過兩邊咧朝向係完全唔一樣嘅，嗰邊咧就係朝南，咁呢邊嘅露台可能就係朝北向啦咁我個人覺得喺廣東呢邊，如果大家係中意光線比較好嘅啦，我哋盡量咧就買朝南嘅。OK， 咁依家現時睇完咗我哋嘅清水嘅實體樓我哋再轉翻去樣板房帶大家睇下開發商現時嘅呢個裝修OK， 咁我哋依家咧就去18座個樣板房同大家見啦。OK。
好啦，我哋依家咧係嚟到咗開發商嘅示範單位呢度嚇，即係我哋嘅裝修交付啊！現時我哋帶大家睇一套，即係啱先同我哋喺實體睇嘅同一套房咧，04號房呢度78方嘅兩房嘅單位啊！咁入門咧，我哋可以睇到啦，呢個就係開發商嘅交付嘅入戶門啦啊！呢個咧都係屬一個光製木門嚟嘅，不過咧佢就冇帶呢個智能嘅電子門鎖啦，係只有呢個鎖匙嘅嚇。所以如果大家需要換嘅話咧，到時候就需要自己去換智能嘅呢個電子門鎖啦。不過呢個機械嘅鎖匙都係好安全嘅。門口呢度咧就有呢個門禁啦。如果有人要上嚟嘅話咧，喺我哋嘅入戶大堂嗰邊暗嘅話咧，我哋業主喺呢度就可以收到啦嚇，就可以幫佢去開門啦。咁呢個都係好方便嘅。咁左手邊咧就係個廚房嘅位置啦。呢個咧係廚房嘅門嚟嘅啊，呢種款式嘅，係中間咧又做咗呢啲玻璃啦啊。咁左手邊呢度呢個凹位咧係個雪櫃位，可以做個隱藏嘅嚇。咁上面呢度咧都係幫大家有做咗收納櫃嘅啊，呢個上面。咁我哋再入翻嚟嘅話咧，就可以睇到呢個廚房咧係非常之長啊！你睇基本上可能有達到接近3米左右啦。咁廚櫃同埋吊櫃咧，咁開發商都係幫大家已經整好晒㗎啦。包括呢個洗菜嘅大擔槽啊，包括呢個濾架，即係我哋洗菜就可以用到嘅。嗱，下面呢度咧就係做嘅呢種顏色咧係偏少少綠啊，淺綠色嘅呢種啊。咁上面呢啲咧就全部都係白色嘅啊，包括咧我哋嘅煮食爐啊、油煙機啊，呢個咧係整好咗噶啦啊，小米嘅呢個牌子 ，OK。咁下面我哋睇下我哋消毒櫃呢啲就冇啦，我哋而家現時睇到嘅咧就係2件套啦嚇。咁開發商俾大家做嘅呢個廚房嘅裝修，咁客廳呢邊嘅裝修咧，佢係屬於一個比較現代嘅，有少少偏奶油風啊，因為佢用嘅呢個瓷磚咧就係呢種淺米色嘅啊，80×80嘅呢個瓷磚，旁邊呢度貼嘅咧係呢種金屬嘅踢腳線嚟嘅 ，OK。咁我哋再睇翻啦，呢邊咧就係18棟嘅78風嘅景啦，咁對比我哋啱先睇到嘅21棟咧，其實咧我個人觀點咧就係呢個單位嘅景咧會爭得多少少，因為我哋現時可以睇到，如果係18棟同埋21棟咧，相對係一個頭一個尾啦。咁越靠後邊嘅話咧，就距離前面嘅呢一棟住宅嘅樓間距咧就越遠㗎，咁所以遮擋性咧都係會更加少啲嘅。OK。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洗手間啊。洗手間呢邊咧，開發商係幫大家整好咗呢個乾濕分離啦，即係我哋嘅隔斷係幫大家做好嘅。呢種咧係金屬黑色嘅邊框嚟嘅。咁淋浴區呢邊咧就花灑啊呢啲啊都整好嘅。空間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基本上啦都係1米幾嘅，我係1.5米左右啦。咁馬桶、洗手台同埋鏡櫃係有做好嘅，嗱呢邊入邊都係可以擺嘢嘅。咁我哋喺洗手間呢個位置咧，其實大家可以感受到啊，呢個上面咧係有風嘅嚇，因為佢依家現時咧上面係做咗啲浴霸嘅，鏡頭可以轉翻到呢個位置俾大家睇下，呢度咧就係浴霸嘅呢個開關啦嚇，佢係有照明啦、換氣、自然風、取暖啊。咁我哋如果係屋企有長者啊，或者有小朋友嘅話咧，洗手間入邊有一個浴霸咧，就比較方便啦。冬天又唔會凍到啊。咁我哋睡房區呢邊嘅話咧，開發商裝嘅係呢種仿紋瓷磚嚟㗎嚇。呢種瓷磚嘅話咧，喺廣東咧就比較容易防潮啦，都係會比較實用嘅。呢邊旁邊就係個飄窗，呢邊咧房間咧就大概5-6個方左右嚇，唔加飄窗嘅話咧，所以呢個如果屋企冇咁多人住咧，我哋係比較適合做個書房或者係一個瑜伽房兒童房。隔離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嚇。主人房呢邊就好大啦嚇，我哋兩房嘅主人房基本上都係可以達到接近係12個方左右嘅，所以擺張1.5到1.8米嘅床嘅話咧係完全 OK 嘅。咁左手邊呢度就係一個飄窗位嚟㗎啦。
兩邊都係有光線可以入嚟。呢邊咧就做咗啲紗窗啦。咁平時我哋可以用嚟通風咁如果打開個窗嘅話咧，我哋都唔驚話會有入蚊OK， 咁我哋呢一個裝修標準咧就帶大家睇完啦嚇。呢個咧係開發商包嘅裝修，一房咧係加7萬蚊，兩房咧係加8萬蚊嘅嚇。咁我哋依家現時再帶大家去睇一個一房裝修好嘅呢種效果嚇。嗱，喺呢一圖，即係同我哋啱先喺21棟睇嘅對面嘅嗰一戶06號房嚇。咁呢一套咧就係開發商擺咗有家私嘅嚇，咁硬裝咧其實就同我哋啱先睇到嘅嗰套係一樣嘅。軟裝咧呢個就係芝華士嘅呢個牌子嚟嘅嚇。咁大家如果係覺得呢個款式質量咧比較 OK 嘅話咧，都係可以加少少錢去包埋呢啲家具㗎啦。OK， 咁呢一棟咧就係朝北向嘅51方嘅景嚇。呢個位置咧就係越靠前面咧個遮擋性咧就越少咁呢個位置啦就係客廳呢邊係做好晒嘅呢個裝修啦，大家可以感受下。其實空間咧都係算比較闊落嘅，包括咧呢邊右手邊咧就係個廚房裝修好嘅呢個效果啦。基本上我哋1、2個人喺廚房度煮餸都係冇問題嘅。包括洗手間呢邊，雖然佢面積細啦，而且只係做咗個一房，但係咧佢洗手間呢邊咧空間都係非常 OK 嘅，同我哋兩房嘅洗手間差唔多大嚇，都係可以轉到身做到係乾濕分離嘅。左手邊咧呢邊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主人房咧係可以擺到張1.5米嘅床嘅咁旁邊咧呢邊就係個飄窗位啦。隔離呢度咧擺個不過床頭櫃嘅話，如果我哋要擺張1.5米嘅床啦，呢邊就冇辦法三邊落地啦。我哋可以擺一個床頭櫃，呢邊咧擺個衣櫃OK。呢個一房嘅單位咧，即係裝修完嘅效果都係帶大家睇完啦。最後嘅話咧，都係同大家講下依家在售嘅一個情況嚇。依家目前咧，我哋成個龍柏花園嘅均價咧，基本上都係喺7000到8000左右，大裝修嘅呢個價錢嚇。咁我哋啱先講嘅呢個價錢咧係包埋咗裝修㗎啦。總價咧，我哋如果係考慮呢個一房嘅咧，大概都係喺30幾萬、40萬度啦。我哋都係話買個稍微好少少嘅樓層40萬左右。兩房嘅單位咧就係54萬起，不過50幾萬啦，可能就啲比較差啲嘅樓層2樓3樓呢種嚇。咁如果我哋揀啲好啲嘅樓層可能差唔多係去到60萬左右有啦。OK。咁依家現時21棟嘅呢個價錢咧，對比之前嘅話咧，係每一個單位係貴咗差唔多1萬到1.5萬左右嘅嚇。咁呢個咧就要睇大家過嚟呢邊實體睇咗之後，你再決定要揀邊一棟啦嚇。因為唔同嘅戶型咧，每一棟佢都係有唔同嘅呢個景嘅咁另外啦，依家現時嘅話咧，除咗我哋價錢即係上浮咗少少之外啦，其他政策都唔變嘅呢邊咧，我哋係可以送1個點嘅契稅啦。即係幾千蚊啦，唔需要自己就係另外去俾錢咁第二個咧就係、如果我哋係選擇兩房嘅呢個單位另外加1萬蚊咧係可以送個車位嘅。咁呢個車位咧係有產權嘅可以攞到紅本嘅。咁如果我哋自己去買嘅話，肯定係唔止1萬蚊嘅最少都要幾萬蚊嚟買個車位嘅。咁現時嘅呢個政策咧就同大家講完啦。另外咧，最後再同大家咧分享下，即係我個人對龍柏花園嘅呢個睇法因為依家現時咧，龍柏花園屬於都係一個爭議性非常之大嘅一個樓盤特別係有好多 agent 嘅話咧係特別即係唔睇好呢度嘅，覺得龍柏花園啦，成個呢個花園淨係賣俾香港人。咁我喺呢度咧都係有少少自己嘅觀點我覺得咧有好多人咧都係將呢個樓盤佢太一偏概全因為咧係唔同嘅群體嚟針對㗎因為對於我哋內地客嚟講咧，佢嘅需求本身就同我哋港人買喺呢度嘅需求目的係完全唔一樣嘅。咁好多嘅內地客咧，咁佢好多可能後生人買嚟結婚或者係考慮小朋友返學
咁的確佢哋首選嘅就係買個離學校近嘅啦，有呢個教育資源嘅，或者係有啲年輕人喺深圳翻工嘅，佢要每日通勤嘅，咁我肯定要選擇一個離地鐵口最近嘅樓盤，或者係最方便嘅嚇。咁或者咧又有啲啦，佢想考慮離呢個大型商業特別近嘅啊，咁我經常要去行街啊，咁龍柏花園呢個片區啊，的確唔係咁啱啦。但係對於我哋好多港人朋友嚟講，大部分係選擇退咗休過嚟呢邊養老居住㗎嚇，所以好多人想揾一個環境比較清靜嘅嚇，而且咧物業管理比較貼合我哋港式服務嘅，咁首選咧可能就係睇我哋成哥嘅呢個即係港資開發嘅呢個樓盤啊。咁因為我哋都知道依家現時龍柏嘅呢個物業啊管理呢一方面咧係非常之貼近我哋嘅港式嘅嚇。咁另外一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群體啊，住喺我哋龍柏呢邊嚟講嘅話咧，大部分都係港人，所以咧基本上我哋住到呢度入嚟嘅話咧，係冇任何嘅呢種非常陌生嘅呢種感覺嘅，可以最快速咁融入呢邊嘅呢個群體啦。咁最後咧就係交通方面啊，咁因為好多內地客咧，佢哋可能係喺深圳好多其他唔同嘅地方啦嚇，咁龍柏咧呢個交通對於佢哋嚟講咧，的確係冇太大嘅優勢，但係對於我哋港人返港嚟講嘅話咧，現時我哋喺呢邊坐西湖巴士或者係坐樓巴咧，係非常之方便返到呢個關口呢度嘅嚇。所以每個人咧唔同嘅群體，佢購買嘅目的性咧係唔一樣嘅嚇。咁今一期嘅節目咧，思思就係同大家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對於呢個樓盤咧有任何嘅呢個諗法啊，或者係興趣嘅話咧，都歡迎大家可以私信翻思思嚇。如果想要睇樓嘅話，就盡快聯繫我啦。咁最後咧記得幫我點翻個 like 同埋訂嘅嚇，你哋嘅每一個 like 同埋支持咧，就係對我最大一個鼓勵啦嚇。咁我哋下期見，拜拜。